你屋企雪櫃、冰格裏面係咪永遠都常備住幾包急凍水餃？話是話，每次肚餓或者深夜想求其煮個宵夜嘅時候，急凍水餃絕對係香港人嘅最強救星。落水幾分鐘就搞掂，真係又快又方便。但係你有冇試過每一次興高采烈咁樣去煮水餃，滿心期待咁樣準備開飯嘅時候，現實卻俾咗你一個沉重嘅打擊。明明跟足包裝上面嘅指示去做，點知水滾落鑊嗰一刻，啲水餃皮一係就即刻爛晒，入面啲肉餡全部漏晒出嚟，融入晒湯入面，搞到成鍋湯好似漿糊咁；一係就個皮煮到溶溶爛爛，甚至黐晒底，但係咬落去中間嗰嚿肉仲係冰冰涼涼嘅，完全未熟透。嗰一種心灰意冷嘅感覺，真係分分鐘令你連食宵夜嘅心情都冇晒。好多人都會覺得奇怪，點解自己明明係用最滾嘅水嚟淥，點解出嚟嘅效果會咁差呢？其實問題就正正出喺你用咗滾水去淥呢個動作上面。今日呢條片，我要同大家徹底拆解呢個困擾咗大家咁耐嘅煮水餃世紀難題，教大家一招真正嘅零失敗秘訣，保證你煮出嚟嘅急凍水餃粒粒都晶瑩剔透、飽滿爆汁，絕對唔爛皮。好食到真係停唔到口。講到呢度，我諗好多人都會覺得好奇怪，甚至喺度心諗，煮水餃唔係自古以來都係要水滾先至落得鑊嘅咩？細個睇阿媽煮，睇電視煮，甚至包裝盒背脊嘅說明書上面，全部都係清清楚楚寫住水滾後落水餃呢幾個字。呢個觀念簡直已經植根喺我哋每一個香港人嘅腦海入面。點解而家又會話滾水落係錯嘅呢？其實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迷思。我哋平時煮新鮮包好嘅水餃，即係嗰啲喺街市或者超市新鮮買返嚟，皮薄餡靚，仲未雪凍嘅水餃，用滾水去淥係完全冇問題嘅，因為新鮮水餃嘅皮同入面嘅肉溫差唔大，落水之後好快就可以透過沸水迅速定型，煮出嚟自然爽滑彈牙。但係急凍水餃情況就完全唔同啦。你試下幻想一下，一粒啱啱由0度以下，甚至負10幾度嘅冰格度拎出嚟嘅急凍水餃，佢入面嘅肉餡同埋外皮，全部都係處於極度冰凍甚至結冰嘅狀態。當你毫無防備咁樣將呢粒結咗冰嘅水餃直接丟落去已經滾到100度嘅大滾水入面嗰1秒鐘，物理上面就會發生一件好神奇但係好殘酷嘅事，就係劇烈嘅溫度衝擊。水餃嘅外皮因為直接接觸到100度嘅高溫，外面嘅澱粉質會以極高速率迅速膨脹同埋糊化，令到個皮喺短短幾秒鐘之內就煮熟咗，變軟咗。但係問題喺邊度呢？問題就出喺水餃嘅入面。個皮雖然熟咗，但係入面嗰個結咗冰嘅肉餡，仲係燃到烏舌頭咁。外皮同內餡嘅受熱速度出現咗一個極度懸殊嘅落差，外面漲得太快，入面仲冰凍緊。兩者互相拉扯之下，外皮嘅韌性根本承受唔住呢種壓力，於是乎裂開爛皮就係必然嘅結果。唔單止咁樣，如果你為咗想令入面嘅肉快啲熟，於是繼續用大滾水去猛火狂滾，結果就只會令到啲皮徹底融化喺水入面，肉汁同鮮味全部流失晒，最後煮出嚟嘅唔係水餃，而係一堆肉碎加麵粉糊。所以話仲用滾水去淥急凍水餃，真係行咗好大嘅冤枉路。咁究竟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呢？其實我喺25歲啱啱出嚟社會做嘢，成日要喺屋企自己煮宵夜嗰陣，都曾經經歷過無數次煮爛水餃嘅黑暗時期。嗰陣時真係激死，每次夜晚肚餓想食宵夜，都搞到成個廚房好似打仗咁，一係就皮爛晒，一係就食到成肚氣。直到後尾我跟咗一位好有經驗嘅老師傅學嘢，再加上自己喺2022年嗰陣不斷反覆嘗試、研究同埋改良，終於俾我摸透咗呢個急凍水餃嘅真正脾性。總結出呢套零失敗嘅煮法，呢個方法嘅核心精髓，其實就係要順應物理規律，唔好心急用大滾水，而係要學懂利用溫差同埋水分嘅轉換。呢招嘅第一步就係要由溫水或者凍水開始入手，大家千祈唔好驚，聽落好似好反傳統，但係呢個正正就係關鍵所在。當你由凍水或者溫水落鑊開始，水溫係慢慢咁樣上升嘅。喺水溫由凍慢慢變暖，再由暖慢慢變熱嘅過程入面，水餃入面由燶嘅時間可以慢慢咁樣解凍。當水溫逐漸升高嘅時候，水餃嘅外皮同埋入面嘅肉餡加熱嘅進度就可以同步進行，唔會出現外皮極熱而內餡極冷嘅拉扯情況。咁樣一嚟，當水終於去到大滾嘅狀態時，水餃嘅內外溫度已經差唔多一致，個皮自然能夠保持完整，唔會咁易爆開或者爛皮。除咗水溫嘅講究之外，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小秘訣，就係落水嘅時候加一啲鹽或者少少食用油。
鹽嘅作用係可以增加水餃皮嘅筋性同埋韌度，令到個皮喺煮嘅過程入面冇咁容易溶爛。而油嘅作用就更加神奇，佢可以喺水餃表面形成一層保護膜，防止水餃同水餃之間或者水餃同個鑊底互相黏埋一齊。只要你掌握咗呢個溫水落鑊，加鹽加油，再加上適當嘅烹煮節奏，你就會發現原來煮出一碟完美嘅水餃真係一啲都唔難，甚至可以話係零失敗。講到呢度，我知大家一定好想知成個具體嘅操作過程究竟係點樣嘅呢？咁我就由頭到尾1:50咁樣同大家詳細拆解呢個神級煮法嘅每一個微細步驟。首先，第一步，你將雪櫃裏面嘅急凍水餃拎出嚟之後，千祈唔好急住去開火滾水。好多人嘅習慣係未開火就喺個煲度滾一大煲水，呢個係錯嘅。我哋正確嘅做法係準備一個大小適中嘅湯煲，加入適量嘅清水。呢個時候嘅水溫最理想係溫水，即係大約摸落去暖粒粒，大概40度左右嘅溫度，唔使去到滾。如果冬天嘅話，用暖水就最適合不過。如果夏天嘅話，用常溫嘅涼水或者微溫水都完全冇問題。當你加好水之後，就可以直接將冰格拎出嚟嘅急凍水餃，逐粒逐粒輕輕放落去個煲裏面。記住係喺水未滾嘅時候就放落去，放嘅時候要溫柔少許，唔好猛力掟落去，以免水餃未煮已經撞散。放晒落去之後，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入我啱啱提過嘅第一個秘密武器，就係適量嘅食鹽。一般嚟講，一個中型湯煲加入半茶匙到1茶匙嘅鹽就已經足夠，唔使落太多。最主要嘅目的係幫水餃皮收緊筋性。除咗鹽之外，如果你中意嘅話，都可以喺水入面滴幾滴平時佐衣用嘅食用油。加咗鹽同油之後，我哋就可以開中火或者大火，慢慢咁樣將個煲嘅水加熱。呢個時候你唔需要好似平時咁成日用鑊鏟喺個煲度大力咁樣去攪拌佢，因為水餃呢個時候仲係硬嘅，你只需要輕輕用鑊鏟嘅背部喺煲底輕輕推1-2下，確保冇水餃黐喺個鑊底上面就得啦。隨住火力嘅加熱，你會慢慢見到個煲裏面嘅水開始升溫，水餃亦都會慢慢開始隨住水流浮上嚟。隨住時間嘅推移，當水溫慢慢去到大滾，即係全滾起泡嘅狀態嗰陣，你就會發現啲水餃已經全部乖乖地浮晒上水面啦。呢個時候千祈唔好以為已經大功告成，即刻熄火撈起，因為入面嘅肉餡雖然經過頭先嘅慢速加熱，已經解凍得七七八八，但係要確保佢完全熟透同埋肉汁鎖死喺入面，仲需要做多一個好關鍵嘅步驟。呢個步驟行內人叫點水或者叫加冷水。當水大滾，水餃浮上水面之後，我哋就要向個煲入面加入大約半碗左右嘅冷水。加入冷水嘅原理好簡單，就係將大滾嘅水溫稍微冷卻一下，令到水面嘅劇烈沸騰停一停。點解要咁做呢？因為如果水一直處於猛烈滾動嘅狀態，強烈嘅水流衝擊會容易令到水餃皮嘅表面受損。加咗半碗冷水之後，個煲嘅水會停止沸騰幾秒鐘。呢個短暫嘅平靜期可以令到熱力慢慢滲透入水餃嘅中心，確保入面嘅豬肉餡能夠徹底煮熟。當你加咗第一次冷水之後，繼續開火，等個水再次滾起，水餃再次浮上水面。呢個時候，我哋就重複同一個動作，加入第二次嘅冷水。通常嚟說，整個煮水餃嘅過程入面，我哋會進行大約2次到3次嘅點水過程。呢個3次點水法係老一輩流傳下來嘅智慧結晶，真係歷久不衰。經過呢3次嘅冷熱交替，水餃嘅皮會吸收到足夠嘅水分，變得既煙韌又有彈性，絕對唔會話一咬落去就爛開。而入面嘅肉餡呢，亦都會喺呢個溫和嘅循環加熱過程入面鎖住晒啲豐富嘅肉汁，達到真正嘅粒粒爆汁嘅完美境界。當你完成咗最後一次嘅點水，見到啲水餃喺水面度脹卜卜、圓滾滾，好似一隻隻白雪雪嘅小元寶咁樣喺度浮浮沉沉，而且個皮望落去晶瑩剔透，甚至可以微微見到裏面嘅肉餡同埋肉汁嘅輪廓嗰陣，呢個真係一個最完美嘅信號，代表呢鍋水餃已經大功告成，可以準備熄火撈起乸。撈起水餃嘅時候都有少少學問㗎，千萬唔好用嗰啲好粗疏嘅大網西大力咁樣去刮，要用一個孔洞適中嘅漏勺，輕輕將水餃逐個或者一小批咁樣撈起，放入已經準備好嘅碟裏面。如果你擔心水餃放喺碟上面擺耐咗，會互相黐埋一陣，呢個時候我教你一個好實用嘅貼士，就係你喺上碟之前，可以喺碟底或者水餃表面輕輕掃一層薄薄嘅香油或者芝麻油。加咗芝麻油嘅水餃，唔單止望落去油潤發亮，賣相極之吸引，最緊要嘅係可以絕對防止佢哋喺放涼嘅過程入面互相黏埋。
當你將呢碟熱辣辣、香噴噴、醬卜卜嘅急凍水餃端上餐台嘅那一刻，望住佢哋粒粒都冇爛皮，完整無缺咁樣企喺度，真係會有一種莫大嘅滿足感。夾起一粒放入口入面，輕輕一咬，個皮嘅口感係嗰種恰到好處嘅煙韌，完全冇粉感。隨之而嚟嘅係一股極度濃郁嘅肉香同埋豐富嘅肉汁，啪嗤一聲喺口腔入面爆開。嗰陣鮮甜嘅肉汁混合埋你精心調製嘅醬汁，嗰個滋味真係好食到，簡直停唔到口。講起醬汁呢，一碟完美嘅水餃點少得靈魂尖醬呢？好多人都隨便倒少少生抽就算，其實真係嘥咗咁好食嘅水餃。我個人最推薦嘅配搭係用香醋、生抽、少少野味嘅辣椒油、拍碎嘅新鮮蒜蓉，再加上少許嘅香菜碎。如果中意野味啲嘅話，可以再加少少白芝麻同埋少許嘅白糖嚟提鮮。將爆汁嘅水餃點落呢個靈魂煎醬度，酸酸辣辣，蒜香撲鼻，每一啖都係極致嘅享受。其實我哋日常生活中好多時都會覺得煮嘢食好難，好容易失敗，往往就係因為我哋太過依賴一啲表面嘅常識或者刻板嘅教條，而冇去深入了解背後嘅科學原理。就好似今次講嘅煮急凍水餃咁樣，由滾水落變成溫水落加點水法，只係改變咗咁微不足道嘅一個煮法細節，但係出嚟嘅效果卻係天壤之別。以前未掌握呢個技巧之前，每次喺屋企煮急凍水餃，10粒入面總有3、4粒係爛皮收場，搞到食起上嚟都覺得爭咁啲意思。而自從學識咗呢招之後，無論屋企買嘅係邊個牌子嘅急凍水餃，無論係豬肉椰菜餡、粟米豬肉餡，定係蝦仁鮮肉水餃，全部都可以輕鬆駕馭，次次都煮到粒粒飽滿，絕不失手。每次見到屋企人或者朋友食得津津味，一粒接一粒咁樣夾嚟食，心入面真係會有一種難以形容嘅滿足感同成功感。煮嘢食呢樣嘢真係好需要呢種不斷探索同埋改良嘅熱情。只要你肯花少少心思去留意身邊嘅小細節，你都可以喺自己嘅廚房入面變身成為米芝蓮級數嘅大廚。好啦，今條片關於急凍水餃嘅零失敗秘訣就差不多分享到呢度啦。如果你返到屋企都心喐喐，想試下呢個方法嘅話，今晚宵夜不妨就煮反包急凍水餃嚟驗證一下啦。記得試完之後返嚟留言話俾我知，效果係咪真係咁神奇啊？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嘅內容對你有用，幫你避開咗平時煮水餃嘅地雷嘅話，記得俾個大拇指我，訂閱埋我嘅頻道，同埋將呢條片分享俾身邊所有鍾意食水餃但又成日煮爛皮嘅朋友仔知。多謝大家嘅收睇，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